而咧唔同嘅保險團隊咧係可以係天堂同地獄嘅差別嘅，即係自由度嚟講啦，即係你中意做數就做數，放假放假。好，咁講另一個極端就係軍訓式啦，軍訓式嗰啲就好大鑊嘅，遲到啊或者缺席咧就要罰錢添啊。咁你個月嘅收入係可以付幾千都有嘅。就算你到數都好啊，如果咧老細唔 like 你嗰期請假嘅話咧，你自己私自去旅行，翻到嚟可能炒 Q 咗你都有噶。呢啲事係發生過噶，係咪可以揾啲靚女咧就簽床單嘅咧？嗱，不如我科學都要睇呢件事啦。咁首先啦，即係如果嗰個女 agent 係一個豬扒啦，或者係引唔起你食慾嘅嗰種嘅女性嘅話，咁其實佢係冇條件咁做喎，好大機會佢可能係一個新人階段多啲咯。因為如果係一個舊人嘅話，根本就冇乜必要咁去做啦。幾千1萬蚊選係啲咩？咁成件事其實我覺得好貴咯，除非你話你一定要買呢張保險單嘅啫。其實試過可能有一啲女 agent 真係想做床單啦，搞完之後可以喺冷靜期入邊 cooling off 張單，拎翻晒全部保費喎。咁咧個 agent 就連佣都冇埋。咁但係如果過冷靜期先去做，其實對個客嚟講又冇乜保障喎。即係佢簽完你呢張單過冷靜期，佢唔同你瞓，你可以點做啊？你走去投訴佢啊，冇用噶，甚至可能俾人要挾翻轉頭添。本身個女 agent 咧都係一個獵食者嚟嘅，即係其實你以為你食緊佢，其實佢咧都有做緊佢嘅戰績，佢都不知食咗幾多個唔同嘅男 agent 啊！只要嗰個人勢頭好少少，佢就黐埋去啦。真係為利益嘅話咧，係同邊個瞓啊？最大機會就係同佢嘅經理同佢嘅上線去瞓。大家好，我係智偉，香港保險 YouTuber 第一人啦，日本在住香港人啦。今日咧就會講一個輕鬆嘅 topic 啦，就係大家上個禮拜投出嚟嘅主題啊，普通人對保險業嘅5大迷思。當中我揀咗啦，喂，做呢行個收入究竟係點啊？要唔要翻工啊？跟住仲有就係做咗之後會唔會斷六親啊？買咗之後會唔會 claim 唔到噶？同埋咧揾靚女買單啊，可唔可以簽床單呢5大迷思出嚟啦？咁但係喺我講到之前咧，請你先俾我 like 過先啦。By the way，如果你未 follow 我 Flash 咧，請你 follow 埋啦。我嚟緊咧禮拜6啊，即係聽晚咧應該就係嚟緊咧就會做一個直播咧，講關於呢個儲蓄單嘅嗰個紅利實現率啊。咁我要大家幫手啊，但係你想幫手嘅話咧，請你咧睇到最尾啦，我就會講出我個條件啊要求嘅。第一個迷思咧，其實我以前都講過啦，咁不過我諗 keep 住都係有人會問嘅就係，喂 MDRT 係咪即係等於8萬年薪呢？係咪咁多人咁容易啊做到呢個8萬年薪呢？如果你之前有聽過嘅話，你可以飛去第二個迷思啊。咁但係我講一講啦，MDRT 全名就係咧 Million Dollar Round Table 啊，中文就係8萬圓桌會啦。咁咧其實你哋成日都會見到啲代理啊出 post 啊，去話自己啊今年又做到 MDRT 啦，多謝大家支持啊各類嘅嘢啦。而你會見得到好多 agent 都會咁樣去 promote 自己嘅喎。實際上我以前做嗰間啦，即係 AIA 咧，佢一年係可以有成3、4、5千人做得到 MDRT 嘅，即係全公司係咪應該20% 以上嘅人做得到嘅？咁都係一個好高嘅比率喎。嗱，外行人見到呢個8萬圓桌會咧，就好大機會以為係，喂，係咪同100萬有關係咧？即係會唔會佢嘅收入咧？咁好誇張喎，因為月薪咁，所以當係年薪先啦。咁就會以為呢個 MDRT 咧就係8萬年薪啦。咁但係實際上咧，其實呢一個8萬咧同個收入咧係完全冇關係㗎。點解咁講咧？因為呢個 Million Dollar Round Table 咧，實際上係講緊100年前喺美國嗰邊咧去興起嘅一個資格咁樣啦，或者後尾 form 咗一個學會出嚟咁樣啦。咁所以你諗下，其實嗰陣時第一就係美國先啦，第二就係100年前，咁肯定唔係關濕事啦。咁其實呢個100萬咧，應該就同嗰陣時嘅保額有關嘅。咁你想知詳情嘅話，你睇翻呢一條舊片啦，我入邊已經好詳細去解釋噶啦。喂，咁呢個 MDRT 唔係代表年薪，咁又代表啲咩？咁其實你可以簡單理解為就係佢一個咧保險界嘅一個國際資格咁樣啦。如果你喺香港嚟講咧，咁就要佢嗰個首年佣金咧達到咧47萬啊，喺啱呢個2025年啦，達到47萬咧，咁你就有資格咧去申請呢個 MDRT 啦。咁但係呢個數咧，其實都會年年去改變噶，即係有陣時比較即係經濟差嘅時間，其實佢可以40頭咁上下 OK。咁但係我以前做嘅時候咧，咁有幾年係好景噶嘛，嗰陣時好似係要去到55萬先做得到嘅。但係 MDRT 就唔代表8萬年薪啦，咁但係佢就代表住咧嗰個人至少喺啱呢一年啦，要做得到咧47萬嘅首年佣金先可以去 qualify 噶嘛。咁呢一個就同佢嘅收入係極有關係啦，因為咧呢個首年佣金咧就係咧大部分嘅 agent 咧佢一個好主要嘅收入嚟嘅。咁其實講緊就即係話，如果佢話啱呢一年做 MDRT 嘅話，就即係話佢已經至少年薪咧有47萬以上噶啦。喂，當然啦，47萬同100萬個距離有啲遠喎，係咪？咁但係咧，如果啊，咁其實佢已經可能做咗好幾年嘅話啦，然後佢又有啲滴仔啦，跟住甚至佢其實唔係啱啱好做到 MDRT，佢係超標完成嘅話咧，其實通常要嘅經驗大概做咗5年 MDRT 咧，都好大機會係8萬年薪噶啦。
不過又咁講啦，你千祈唔好以為咧，即係嗰個人如果唔係 MDRT 咧，佢就好低人工喎。其實都唔係一個必然嘅關係嘅，因為舉個例，如果佢已經係做到管理層嘅話，佢下邊有好多人幫佢跑數，仲要跑到好嘅數嘅話，即使佢自己跑數冇咁叻，做唔到 MDRT 咧，其實佢都可以係8萬年薪，甚至係1000萬年薪添嘅。甚至咧，以前見過有一啲嘅可能總監級嗰啲，咁其實佢自己都可能只係一個 MDRT 啦。你睇落佢以為佢人工唔係好高啊嘛，幾十萬首年佣金，但係實際上佢收入可以過億㗎，因為佢下邊可能有幾百甚至過千人幫佢跑多一條好大嘅數啊嘛。第二個迷思就係做保險究竟要唔要翻工嘅咧？點解會有呢個迷思？就係因為好多人咧成日都見到有啲做保險嘅朋友啦，喂，成日都去旅行嘅喎，一年可以去幾十日旅行，然後一個 trip 可以去10幾日咁樣啦。跟住你約佢咩時間咧，佢都好似 OK 喎，朝早食早餐，翻工前又得啊，中間數出嚟1-2個鐘又得啊，晏晝食 tea 又得啊，夜晚去到11-2點都 OK 喎，即係好似唔使翻 office，可以隨傳隨到咁樣。究竟佢哋要唔要翻工嘅咧？嗱，如果你係覺得保險人係唔使翻工嘅話咧，咁我會話啦，呢一個答案咧係部分正確啦。點解咁講咧？因為其實大部分啲保險前線咧，基本上佢都唔係一個受薪嘅員工嚟嘅。其實個 contract 只不過一個咧，即係代理嘅合作咁樣啦，合約啦。咁其實咧就係自僱人士嚟嘅。實際上即係我哋咧 MPF 都要幫自己去供嘅。咁而呢個代理合約，由於佢唔係一個僱員合約啦，咁所以基本上都冇列明一啲譬如僱員平時個合約會列明嘅嘢啦，包括係嗰啲咩翻工時間啊，一年可以放幾多日假，click 種種嘅一啲員工福利或者保障等等啦。咁其實當中嘅要求咧，最主要就係話你一年入邊咧，至少要交到幾多萬嘅數啦。咁通常喺香港嚟講，可能10萬樓上樓下咗啦。即係呢個 minimum requirement 咧，咁你就可以繼續續約去喺呢間保險公司度掛牌啦。喂，聽到呢一度，你係咪以為佢唔使翻工咧？就梗係唔係啦。係啊，呢一個咧只係一個最開頭嘅啫。表面嚟講就係一個即係一個中介嘅一個合約啦，你就好自由啦。但係實際上你享有幾多個自由度，係好 depends on 你加入咗邊一個嘅保險團隊啊。而咧唔同嘅保險團隊咧，係可以係天堂同地獄嘅差別嘅，即係自由度嚟講啦。有一啲咧就係行完全自由嘅，但係有另外一啲咧係行軍訓式嘅。嗱，先講一啲最自由嘅區域係點先啦，咁就係完全自由咯，係啊，就即係話佢基本上咧，首先就係佢冇 office 嘅概念啦，咁所以佢喺 office 嗰度咧係冇位嘅，即係可能得啲豬肉台咁樣，你翻到有啲嘢要做填下表，咁佢有個可能係 public area 俾你咁樣去做啦，跟住之後係冇呢個翻工時間，因為你係唔需要翻工噶嘛，咁同時間亦都係冇呢個請假嘅制度，因為你每日都係放緊假嘅 suppose， 即係你中意做 show 做 show， 放假，非常之自由啦，甚至佢都冇規定你要每個月交單添，最緊要你每一年咧明聽到佢嗰個咧 minimum requirement， 即係譬如交到幾多萬數啦，或者係簽到至少幾多張單，你滿足到呢啲咧，佢就繼續俾你掛喺嗰個區度，掛喺呢間公司度噶啦。好，咁講另一個極端就係軍訓式啦，軍訓式嗰啲就好大鑊嘅，即係就算你做一啲好辛苦好刻薄嘅公司咧，都可能冇呢咁樣嘅團隊咁刻薄嘅。例如就係首先就係每日都要打卡啦，然後甚至可能一日唔係只打一次卡，可能食完 lunch 見個 lunch appointment 都要翻去再打卡咁樣啦，即係一日要打至少2次卡咯。跟住之後啦，遲到啊或者缺席咧就要罰錢添啊！即係我諗啲做僱員都未必會有啦，但係咧保險世界入邊咧都幾多團隊咧，如果佢遲到啊或者缺席咧係要罰錢添㗎。如果你嗰個月唔好數嘅話，即係冇乜單交嘅話，但係你嗰個月有好多罰款嘅話 let's say 幾千蚊啦，咁你嗰個月嘅收入係可以負幾千都有啊。咁但係啲負收入嘅機會咧就比較少嘅，因為佢就會捉你咧捉得好緊要嘅，即係要你個個月都要交到數開到單咧先 OK 啦。跟住然後仲有請假嗰方面咧就可以係好嚴格，嗱未必列明你每一年咧可以請幾多日假嘅，即係睇下你嗰期好唔好數，或者睇下個老細心情係點啦。就算你到數都好啊，如果咧老細唔 like 你嗰期請假嘅話咧，你自己私自去咗旅行，翻到嚟可能炒 Q 咗你都有噶，呢啲事係發生過噶。喂，智慧聽落去成件事好唔人道喎，乜可以咁冇網管嘅咩？係啊，嗱，保險團隊入邊咧，嗰啲大佬咧，即係啲總監咧，其實真係好似土皇帝咁噶，係冇乜規則咧，或者公司咧都唔係好規管到佢哋咁滯嘅。咁智慧以前係點嘅咧？咁如果有睇過我一條舊片啦，我都有講過以前嗰個生活大概係點啦。咁其實我係加入咗一軍訓式嘅團隊嘅，我當時就要翻7:58分啊，係啊，8點之前啊，7:58分就要翻到公司打卡去開會啦。跟住之後咧，每日咧就會開好長嘅會啦，閒閒地至少開個早會都2-3個鐘，去到10點11點咧先可以開始做自己嘅嘢啦。跟住之後晏晝見完個 call 之後咧，就有機會要翻到公司度，然後一齊去打 cold call 啦。嗰陣時我哋啱入
行嘅時候08年金融大海嘯之後，喂，你打100個 call 都冇人理你，但係都係要翻去打嘅，打到我喉嚨都沙晒嗰陣時。咁當然啦，仲有每個月都要開單，呢就基本嘢啦。但係你唔好以為朝頭早先有會開啊，夜晚都可以有會開噶。我哋嗰陣時咧，每個禮拜五啊，夜晚應該係9點啦到10點呢時間咧，都係要翻去開個會噶。即係你見完個夜晚嘅 call，都仲要講翻公司咧去做一個 debriefing 嘅會咁樣啦。開完呢個會咧，仲有好多嘢要清，清完之後咧，差唔多成日都禮拜五晚咧都係搭尾班車先翻到屋企噶啦。然之後都未完啦，禮拜五去到咁夜啦，禮拜六朝頭早8點8點半又要食早餐，有個早餐會啦。跟住然之後又係開會啊，教即係啲 education 又好，或者啲 team 嘅 building 又好，去到咧即係12點左右啦。咁所以其實嗰陣時一個禮拜咧，我諗 basic 翻工都翻70-80個鐘噶啦，再加埋你有陣時有啲 call 咧係星期六日先去見嘅話咧，其實試過一個禮拜翻100個鐘嘅工咧都係唔出奇。嗱，啲 detail 我唔講太多，你真係想睇你睇翻條舊片啦。結論就係喂，保險人要唔要翻工嘅咧？嗱，翻唔翻幾多，好視乎你入邊個團隊，甚至呢個團隊唔係就係影響你啲翻唔翻工嘅，影響你好多嘢，包括你嘅前途。咁所以咧，即係入保險之前咧，你咧就最好就係揀個啱嘅團隊啦。如果唔係咧，會影響你一生噶。另外一個我諗都唔少人想知嘅就係做保險會唔會做到冇晒朋友斷六親啊？我覺得呢個機率大概係一半一半咗啦。而以我理解就係如果你捱得到10年嘅話，最壞嘅情況就係咧，你都會冇咗好多朋友，咁但係你至少都會剩翻一大班朋友，嗰班就係你喺保險業入邊嘅朋友啦。不過其實我啱呢一個都係講下笑嘅啫。其實最大情況真係可以係斷晒六親添嘅。呢一個情況就係咧，你做咗一啲咧擴張式團隊入邊嘅 condom 啊，係啊，你啊做咗新人入去啦，然後佢就好快逼你咧同你身邊嘅人即係不斷去見啊，去 hard sell 保險咁樣。但係咧你一簽完晒你身邊嘅朋友仔，然後你做唔到落去，無以為繼，佢亦都冇方法咧去教到你點樣做落去，跟住你就敗走呢一行。呢個情況你就真係有機會咧斷晒六親啦。咁所以如果你本身 level 唔係好大嘅話，你真係要諗清楚係咪要入呢一行啦。尤其是如果個團隊又真係未必有一個方法教到你去揾一啲新人啦。即係你入呢一行，你去揾人哋去簽單嘅時候，你簽唔到，咁嗰啲對於佢嚟講已經臭咗個朵啦。信咗你嗰啲簽咗你，但係你又無以為繼，做唔到落去，變一個孤兒仔，咁嗰啲又未必有 friend 做啦。咁搞法1-2年內敗走呢，就隨時即係 quit 咗呢一行之後都係冇晒 friend。例牌都要講下我係點先啦，係咪？我都撈咗叫保險14年啦。咁其實咧，我就同唔少嘅成功嘅代理一樣咧，我係冇斷到六親先啦。首先，第二就係其實我嘅社交圈子咧，係甚至係擴闊咗添嘅。嗱，一行前同一行後嘅我嘅朋友係多咗嘅，即係當年嘅 Facebook friend 咧係多咗嘅。咁甚至同某一啲嘅朋友啦，即係我啲客啦，其實個關係係加深咗好多添噶。你可以理解為就係，喂，呢啲朋友信咗你去買保險之後，其實佢會同你講更加多。平時朋友咧唔會傾嗰啲嘢，包括就係佢嘅咩身家性命財產啊，佢嘅病歷啊，佢好多嘅 history 啊，即係有啲女仔佢會同你講佢落過仔嘅，因為佢要 declare 佢嘅病歷噶嘛。呢一啲嘅 history 我諗相信唔會成日同人哋講啦，係咪？嗱，不如我又舉個客觀呢個例子俾大家去理解一下個圈子究竟大咗幾多啦。我結婚嘅時候咧，我啊擺咗40圍嘅，當中有26圍係我男家呢一邊，咁但係其實咧我哋嗰啲叫親人啦，即係屋企人嗰啲親戚咧，其實唔係好多，得4圍嘅啫。咁所以咧，其實入邊有22圍咧，就係我啲朋友同埋我啲客嚟嘅。而我其實大部分客都冇叫噶啦，即係大部分嗰啲我新識嗰啲客係單頭嗰啲咧，好費事叫佢嚟我個婚禮啦，因為人哋得一條友好鬼戇居噶嘛。咁但係嗰啲咧，其他嗰啲22圍咧，就係我啲 friend 識咗好耐啲 friend 同埋我其他啲客啦。喂，去到我移咗民之後啊，我冇得做保險咯，斷咗保險嗰啲關係咯，咁又點咧？因為我當時啦，即係離開呢一行。咁即係搞到我啲客會變孤兒仔啊嘛。咁但係其實我嗰陣時個交接都唔錯嘅，即係我都將佢啲單咧去 save 晒做 file send 晒俾佢哋啦，亦都介紹一啲好嘅 agent 俾佢哋啦，大部分啦。咁所以其實好多人都覺得喂，個交接係 OK， 都繼續信任我 keep 住係同我有聯絡嘅。咁所以就算我過咗嚟大阪呢一邊度咧，其實我差唔多個月甚至係每1-2個禮拜咧，我都可以見得翻香港嘅朋友，香港嗰啲以前嘅客嘅。所以嚟一個結論啦，就係做保險啲人會唔會斷六親咧，係好 depend
depends on 你會點做啊，好睇你自己嘅做法啦。如果你係嗰啲啦，即係呃人啦，去劏客啦，又或者係好快敗走嗰啲 agent 咧，咁我就勸你真係唔好入行啦，因為真係好容易會斷六親啦。Whereas 就係如果你真係 long term 做得成功，你真係幫到啲客嘅話咧，其實做呢一行係可以幫你擴闊到你個社交圈子，因為咧中間會有好多轉介客介紹咗俾你，而呢啲客你本身咧喺你嘅社交圈子入邊係應該唔會識得到嘅。去到第四個迷思就係我哋買嗰啲醫保咧，究竟係咪好難 claim 得到嘅咧？因為譬如上啲論壇啊、連登啊，或者呢排嘅 Flash 啊，或者你睇嗰啲東張西望都好啦，其實好多 case 就係話，喂，買咗啲醫保之後咧，即係買嗰陣時又好易啊，跟住但係去 claim 嘅時候就好難啊，查你祖宗18代 hold 嘢個 claim， 跟住之後又用一啲好奇怪嘅理由去踢咗你單嘢喎。喂，咁大家又認為係點咧？你覺得係賠得到嘅多啊，定還是賠唔到嘅比較多咧？咁其實我係有特登去睇翻啲市場數據嘅，我睇咗好幾間嘅一啲公司，即係佢都多做醫保嗰啲，咁其實佢嗰啲索償賠償成功率咧，都去到90% 以上嘅喎，講緊，包括就係宏利啦，宏利我見到佢2023年嗰個數據，佢嘅住院成功索償率係去到咧94.75% 啦，跟住然後仲有煲胎啦，煲胎佢都有 declare 到一個數據，就係話去到佢2025年2月嘅嗰啲嘅索償俾咗數據咧，其實係講緊有成98.3% 係成功索償得到。即係一個非常之高嘅比率講緊，咁而其他好多其他公司雖然佢冇 declare 到，咁我相信佢係未必有9字頭啦，咁但係我相信 even 係冇9字頭都好，都應該會有7字頭啩，係咪？即係如果佢索償比率連7字頭都冇，衰過美國嗰間即係聯合醫療醫保嗰間嘢嘅話，咁我相信睇 Fresco 咧，即係日日都有苦主又開 post 去投訴佢哋。咁我自己係點睇嘅咧？我都有做咗14年嘅保險經驗啊嘛。咁其實我諗我自己咧，即係如果冇處理過百單都至少有幾十單嘅一啲醫療嘅索償嘅 case 啦。而喺我嘅印象入邊咧，應該係講緊90幾個%咧係成功批得到㗎。我印象中應該係得可能2-3個 case 係批唔到嘅就 so far。咁醫保係咁啦，咁其他險種又係點咧？如果係話人壽啊、危疾嗰啲，其實應該係仲 smooth 啲，仲少啲奇怪嘢添㗎。除咗一樣嘢叫做即係呢個意外醫療啦，因為有少少咧俾啲咧走去用呢一樣嘢去揼骨啊，去做按摩咧，嗰啲 case 咧玩爛咗。嗱，啱講到啦，喂，即係講緊可能有8-9成嘅人都係順利 claim 得到醫保嘅喎。咁點解又冇乜見到嗰啲多謝 post 嘅咧？咁其實因為對客嚟講，佢係覺得俾咗錢，然後走去 claim 得到係理所當然噶嘛。咁好少會因為呢啲嘢咧去出 post 去多謝個 agent 或者係保險公司嘅。即係就算 even 我幫啲客搞咁多次咧，其實都好少會有客咧出 post 去多謝我嘅。反而比較多嘅係咩？就係如果佢真係覺得你做得好好啊，信得過你，信得過保險公司咧，佢咪直接介紹客俾你咯。呢個係更加實際一個回報。成功賠得到嘅好少開 post 咁，但係如果唔成功啊、唔順利嗰啲咧，就好大機會咧喺社交媒體啊，甚至係揾傳媒咧，去令到呢件事個 noise 係擴到最大噶。咁其實呢啲 case 唔一定係保險公司錯咧，都唔一定嘅，可能係一半一半嘅啫。即係有陣時係保險公司嘅問題，有陣時係個客嘅問題。例如係我早排喺 Flash 嗰度見到有一個人去開 post 啦，又話佢同一間網上保險公司去買一啲保險賠唔到，跟住個流程咧，即係又好係咁 kick 佢，一啲嘢賠咗出嚟咁。但係另外啲 hold 佢啦，跟住咁我就好 standard 咁樣去問一啲問題，即係 which is 係個 agent 或者間保險公司都係會問噶啦，就係咁你呢單嘢係買咗之後幾耐就走去 claim 咧？咁樣我正面問一問咧，個鋪主咧唔敢正面回答喎，咁我覺得好奇怪啦，因為其實佢嗰個 claims 咧出現咗問題，就主要咧係發生咗3件事啦。首先就係第一就係佢曾經入過急症嘅，第二就係咁佢之後又去買單啦，第三就係佢去搞一個危疾 claim 啊嘛。咁原來三者咧即係3個日期咧係應該係非常之近嘅，即係有其他人問得到佢，原來佢買一單之後9個月咧就走去入呢個嘅危疾 claims 啦。咁而佢亦都冇正面回答我，究竟其實佢入咗急症之後幾耐走去買單啦？我相信就係3件事咧係非常之近去發生。舉個例係1年內發生啊，如果唔係其實佢都應該咁答我啦，咁但係佢冇答到喎。喂，咁樣嘅話我不如問翻你哋啊，你覺得如果一個人佢入咗去急症之後好短時間內就去買單啦，然後過完個等候期冇耐就走去 claim 危疾保險，呢一啲咁嘅 case 保險公司應唔應該去查佢呢？咁而喺呢個 case 入邊咧，就係保險公司真係查得出佢有啲漏報嘅病歷，就係佢當時嗰個急症咧入邊嘅一啲嘅記錄啦、醫療記錄啦，其實同佢而家 claim 呢個危疾咧係有關係，但係佢冇報到嘅，咁所以走去 decline 佢呢個 claims 啊。而我覺得咁樣係好合理喎，即係就算佢 even 將呢一樣嘢炒到幾大嚟做都好啦，其實
係個客有問題，或者係一個不幸有乜都好啦，但係唔會係保險公司有問題咯。如果保險公司咁樣批咗呢單嘢俾佢嘅話，其實佢要做幾一個正常嘅客先可以彌補得翻呢一個嘅賠償，不明不白咁賠咗出去。如果你見嗰個人慘咧，就批咗呢個 claims 嘅話，咁其實有咩後果啊？即係呢啲類似濫用或者一啲唔應該批嘅 claims 都批咗嘅話，其實就係由其他健康嘅人去埋單啦。好大機會大家下年就會收到一張咧加價通知書。喂，嚟到最後一個嘅保險迷思都市傳聞啦，就係咪可以揾啲靚女咧就去簽床單嘅咧？呢樣嘢係咪好常見嘅咧？咁其實喺街度都成日有人話喂，想去揾嗰啲靚女啊，保險 agent 咧去見啦，跟住然後咧就去咧簽張單就可以同佢哋上床啊嘛。呢一啲就係嗰啲有啲 agent 啊，會為咗個佣金就不惜犧牲肉體，就同個客發生關係喎。嗱，不如我科學啲去睇呢一件事啦。咁首先啦，即係如果嗰個女 agent 係一個豬扒啦，或者係引唔起你嘅食慾嘅嗰種嘅女性嘅話，咁其實佢係冇條件咁做喎。咁所以我哋咧就可以先篩走咗嗰部分嘅 candidates 啦。真係有條件咁去做嘅就係嗰啲靚女 agent 啦，或者至少睇落去係令到有食慾嗰種 agent 啦。咁而呢一啲人係佔多數定係少數啊？其實本身就已經係一個細數嚟啦。可能喺10個女 agent 入邊得1-2個係咁嘅咋。喂，剩翻咁少數嘅人係咪個都會走去做呢一件事啊？就梗係唔係啦。咁所以其實就係一個少數入邊嘅再乘一個少數，即係非常之少嘅人咧係有機會咁樣去做嘅啫。咁甚至可以話就係如果真係去做嘅話，好大機會佢可能係一個新人階段多啲咯。因為如果係一個舊人嘅話，根本就冇乜必要咁去做啦。嗱，我自己當然冇遇過啦，因為我買單係幫自己買噶嘛。咁但係坦白講就係以我認識嘅嗰啲舊同事當中，咁都有幾十個女同事啦，我就真係唔係好覺咧佢哋會咁做嘅，即係我至少唔覺得佢會咁做先啦。即係首先就係如果你為咗啲可能得幾千1萬佣嘅單仔嘅話，咁係咪會咁樣去做啊？我就真係唔係好覺得啦。尤其是如果佢撈得起嘅話，根本就唔需要咁去做啦。幾千1萬蚊算得係啲咩嘅？咁好啦，咩單先會有機會引發到呢個床單事件呢？就係舉個例，佢係要足夠大嘅一張單啦，可能就係講緊要有幾萬蚊佣嗰啲單，幾萬蚊佣嘅話，即係個客要俾緊超過10萬蚊嘅保費出嚟咯，好大機會。咁對個客嚟講，又係咪合理呢？仲要呢啲咁嘅 case，佢一定係要過咗冷靜期先去搞噶嘛？係啊，即係要唔係即刻簽完有得搞喎，仲要可能等21日之後先有得搞噶喎。咁成件事其實我覺得好貴咯，除非你話你一定要買呢一張保險單嘅啫。嗱，咁講到冷靜期啊嘛，呢個係咩嚟呢？就即係話，其實試過可能有一啲女 agent 啊，真係想做床單啦。咁但係咧，喂，簽完之後即刻同個客搞嘅話，搞完之後個客可以喺冷靜期入邊 cooling off 張單，拎翻晒全部保費喎。咁咧個 agent 就連佣都冇埋。咁所以其實如果真係會做呢啲嘢嘅女 agent 啊，都一定過咗冷靜期先去做啦。咁但係如果過咗冷靜期先去做，其實對個客嚟講又冇乜保障喎。即係佢簽完你呢張單過咗冷靜期，佢唔同你瞓，你可以點做啊？你走去投訴佢啊？冇用㗎喎，甚至可能俾人要挾翻轉頭添。嗱，即係靚女 agent 就唔會俾你咧喺冷靜期之前食嘅，咁但係過咗冷靜期之後咧，對個客嚟講就冇乜保障噶啦。即係如果你係冇乜之後嘅利用價值啦，你只係簽完一次就抌埋一邊嘅 condom 仔嘅話，其實啲靚女 agent 可以劏完你一次，呃咗你之後就拜拜嘅咯。嗱，咁但係我咁講咧，唔係否定呢個世界有床單呢件事，我覺得係有嘅。咁但係只係佔少數，即係唔係成日會發生嘅啫。而呢一件事嘅發生咧，我覺得咧係有2種嘅可能性。第一就係咧，即係個客就真係同嗰個 agent 咧有一個長期嘅關係喺度，或者嗰個錢係夠大啦，咁會引發到呢一件事。第二就係咧，其實可能本身嗰個女 agent 咧都係一個獵食者嚟嘅，即係其實你以為你食緊佢，其實佢咧都喺度儲緊佢嘅戰績。嗱，我認真去講一啲我見過嘅嘢啦。咁其實我係有見過女 agent 咧，即係會同人瞓嘅。咁但係就唔係同客瞓嘅，係同身邊啲唔同嘅男同事瞓都有嘅。即係可能有啲男同事咧就好 proud of 自己食過佢咁樣啊，唱出嚟。但係其實咧，即係我喺背後就諗，其實係你俾人食咗咯。佢都不知食咗幾多個唔同嘅男 agent 啊。嚇，只要嗰個人勢頭好少少，佢就黐埋去啦。咁所以咧，其實區入邊可能最勁嗰啲咧，其實佢都有機會瞓過啦。而實際上就係如果為咗利益嘅話，根本就唔會同個客瞓嚇。真係為利益嘅話咧，係同邊個瞓啊？同俾到資源佢嘅人去瞓啊嘛。最大機會就係同佢嘅經理同佢嘅上線去瞓。我係有見過啲女 agent 啦，真係大機會係同佢個上線啊、經理啊或者總監去瞓完之後咧，就得到好多呢一啲額外嘅資源，係佢本身係唔會 access 到嘅。咁所以就做到好大條數出嚟啦，甚至係可能係多人去跟佢等等咁樣啦，即係升職方面亦都係順利。咁所以如果你真係話利益立場去講嘅話咧，同客瞓嘅機會咧係冇咁高嘅，同上線瞓嘅機會咧呢一個係比較常發生。
喂嗱，好快講完呢5個迷思啦，啱唔啱聽先？啱聽嘅話，記得即係留個言去支持下我啦，訂閱我啦，同埋啊，即係如果你覺得我有講錯嘅話咧，歡迎你都留言去指正我，或者係講下你自己聽過啲咩翻嚟啊，你爆下料俾我聽啊！同埋做埋預告先啊，嚟緊呢個禮拜6啊7號啊夜晚10點鐘咧，我就會講下各大保險公司一啲咧即係比較熱門嘅一個儲蓄產品 plan 啦，佢哋嗰啲嘅紅利實現率啦。如果你自己都係有買儲蓄 plan 嘅話咧，記得 mark 低個時間去睇直播啦。最後無論你點睇保險呢行都好啊，智偉都係會同你講一句：香港人加油！